哇！歡迎大家收聽我哋第二集嘅嬲。哇！而家可以勁大聲，爆咪爆！你知你天花唔該。係真。我係大家嘅大淫婦巴比倫啊！我係中意錢嘅富婆。我係人盡可夫嘅13222222，都係呢個老土嘅。我最中意我呢個 effect，係我自己獨特嘅，大家唔好 copy。係啊，估唔到我哋做到第二集啊！今次我哋嗰個 setting 都校好咗，有呢啲 proper 啲嘅咪，咁所以希望今次嗰個音質會比上次好，係實會比上次好嘅。係我哋投資咗30蚊啊！咪先，但係唔 work 嘅，嗰個咪係唔 work 嘅，所以呢30蚊都係抌咗落大海，我真係好喊出嚟，好笑係啊！咁回顧上集吓，如果有聽過嘅聽眾，咁應該知道估到個局就係我冇分手，好失望。包俾你成日想拖人落水，係佢自己單身就想人哋單身。我個嘴就散播唔到佢全世界。 13爺都好失望，但係我都想聽下你嘅後續係咩嘅。我後續係其實嗰日之後咧，佢已經又打俾我啦，但係佢嗰啲好似好玩嘢嗰啲打俾我，就係一嚟因為佢打嚟嘅時候我已經少少愕然嘅，都係啦，即係唔好咁快就完咗咁啦。咁跟住佢就一嚟就話你反省完未啊？你知唔知自己錯緊咩啊？咁樣啦，係即係嗰啲好啲錯懶係酷嘅嗰啲通答俾我嘅，跟住我就跟住我又啞咗啦，係啦，因為我唔可以揞住良心講話我知道自己錯。好倔強。但係我如果我講話我覺得我自己冇錯嘅時候咧，佢應該即刻 cut 線咁嗰啲，即係係啦，佢一路佢可能都 feel 到我係我個態度好堅硬，係啦，係咪堅硬啊？即係好堅定，好堅定，好奇怪，唔好意思，堅定。學呢個郭富城話晒呢個咩啊？咩企硬剔嘢衰硬嗰個，算啦，好無聊。我俾1分佢。好，富婆繼續。我10分。大家歡迎評分。未入狀態。係啦，咁跟住佢就一路都話至於佢都係話咁你知道錯未？知道錯未咁樣講咗幾次。跟住我有其中一次咧，就係因為我想即係可能係我都忍唔住啦，都話知道啦，咁樣類似嗰啲啦，係啦。咁咧跟住，但係之後咧，我都係變話我冇冇叫錯喎，咁樣啦。跟住佢就會話你頭先認咗錯噶啦，咁樣啦，類似係啦。咁佢就跟住咁喺個打電話呢個過程咧，其實我即係人性咧，即係我都係堅持講翻我自己嘅觀點，我嘅感受係啊。咁忍唔住咁樣講啦，係跟住其實最尾冇嘅，最尾都係呢件事放低咗，因為大家都堅持覺得有問題，自己係啱嘅，係啊，覺得自己啱咁樣。咁基本上就係咁咯。我同埋佢有講話覺得點？OK，我有問咗佢幾個問題，因為我唔再重複啦嚇。咁就係佢話佢其實有好直接答咗我噶啦。咁我都係 based on你，可能你個問題 yes or no，咁我答 yes 或者 no 咯。係啦，佢意思就係咁樣啦，係啦。咁我都答咗你啦，咁仲有咩其他嘅要再即係再 further 去 explain 咧？咁佢覺得唔需要啦，因為淨係答咗 yes or no。咁但係喺我嗰度，我覺得唔係啊嘛，係啦。係佢未 comfort 到我咁樣啦，咁跟住就係佢有補充咗佢嘅觀點嘅，係啦 which 我覺得如果佢一早講就好啦，咁樣啦，就係佢話咁我同你係情侶嚟噶嘛，咁我梗係會以你為先噶啦，呢都係肯定嘅事嚟噶嘛，係啦，咁類似啦，係啦，早講就冇事啦，咪係咯，咪就唔想聽呢啲咯，係佢早就要講，係啦，佢打電話頭先同我講，係啦。咁 OK fine，咁完咗啦，咁就話咁既然你認錯啊，咁同你去咯，咁樣啦。佢用態度同我講，即係搞笑嘅通嚟嘅，係啦，跟住我話係咯，咁跟住就完咗啦。其實就係因為太耐啦，所以我都唔係做得好多，做得好明白。你比我想象中貴得低喎，因為因為其實咧呢個富婆咧，佢係真係一個好
至少我認識啦，好倔強嘅一個女人，或者好獨立嘅一個女人嚟嘅。我真係有啲 surprise 係佢會係顧全呢個大局，而就話啊好啦，我放低個身段，我講啲你想聽嘅嘢啦。只要我哋之間呢個 conflict 完咗就算啦。咁你真係太唔了解我覺得你。嗯，我即係你意思你係一個跪得低嘅女人。我喺感情入邊，再加埋如果個對象係我 kind of 認定咗，係我暫時唔會想咁樣講好衰，暫時唔會，我仲想同佢經營呢個感情嘅呢個狀態嘅話，係啦，我係會好心軟，同埋我係可以跪低嘅，係啦，好好啊，咁樣咯。呢個係個 very very good trait。13姨覺得好認同嘅，因為有時如果兩邊都太倔強，其實大家都行唔到落去，所以點都會有一邊有啲位係要走。其實對家都有走嘅，佢講笑所有嘢都係想俾個落台階大家。係，我覺得係嘅，我認同。即係大家雖然嗰下拗得好火火落，但係其實佢回心轉意都係想打俾你氹翻你，俾大家一齊其實我都仲係想同你去嘅，講咁多嘢都係即係個假期都係想同你一齊去旅行，所以。我會欣賞佢呢個少少嘅位啦，叫做作為一個局外人嚟睇，咁我覺得係幾好，即係對大家都係一個 good ending 啦，叫做係咯。咁所以呢個就直接入我哋今日嘅主題啊！我哋今日其實就係想講下我哋自己嘅一啲性格啊，或者一啲叫咩啊特性。O.K. 點解我哋會呢個？我想講呢個轉接轉得好啱啊！你可唔可以？今日有啲攰，feel 到你啦。今日狀態有啲差。係點解我哋會佢頭先轉得咁硬啦？係因為我哋都收到唔少嘅 feedback 啦，係啦。咁就係覺得我哋第一集嘅時候覺得完全好似零自我介紹咁樣，就覺得啲聽眾唔會知道我哋嘅背景啊，咁代入唔到啊，係啦，係啦，所以我哋就想嚟一個 proper 嘅自我介紹啊，咁樣啦，係啦，咁因為我哋三個人都幾唔同嘅，係嘛？應該係真係幾唔同，幾唔同嘅話，真係唔同，好多嘢都背景上係啦，同埋我哋都 technically 唔係好非常之熟悉對方，因為未至於嘅，我又覺得。咁我哋係 friend 咗好耐嘅，但係至於去到會唔會係成日講嘢講心事呢啲，都係近期先開始啫。哦，至少同富婆啦。哦，係，我覺得我係最遲同大家交心嘅一個三個入邊啦。係係啊，都係最近嘅。咁巴比倫要唔要介紹咗先啊？你準備咗未啊？冇啊，冇我先。你富婆先啦。今日我狀態有啲差。如果唔係我嚟都得嘅。今日個巴比倫塔有啲冧。我哋照住佢冇問題嘅。咁啊，13姨前嚟先啦。如果你準備咗，你可以啊，積極回應。我大概諗過一啲嘅點樣去編排下我介紹下自己嘅一個諗法嘅。咁就多謝大家，因為我係一個資深嘅天蠍座啦，咁所以每樣嘢都係安排得。資深嘅天蠍座，你60歲啊？富婆唔好，富婆喺度挑撥離間，你唔好以為你咁樣講我會唔介意。天蠍座有小氣寶嘅，佢都未講完。13姨表示，咁好啦，咁其實大家好，我係13姨啦。雖然我係個淫賤不能移嘅13姨，但係其實我都嘅背景都係一個好有趣嘅，我相信對大家應該都唔會覺得好無聊嘅。相信因為咧，其實我嘅性取向啦，其實我即係主要講翻我性取向啦。點解我會知道自己係中意另一半係男性咧？其實主要都係由小學開始已經有呢個少少嘅啟示啟蒙啦，叫做。咁點解會知咧？就其實咧好簡單，就係有一次我小學嗰陣我係讀男校啦，中學都係讀男校嘅。咁所以其實接觸嘅所有人咧，全部都係有嘅，就係冇閪嘅咁樣啦。會太直接？係會必話我會必啊，應該。咁入邊全部人都係有陽具，但係冇陰道嘅。我懷疑呢啲都會得啊。咁全部都係男咯，係啦，全部都係有棍嘅人。我13姨都唔識。對唔住，咁係啦，咁就係都係有。唔好再稱人啦，富婆。富婆今日嘅全部
咁係啦，咁總之咧，小學嗰陣咧又發生過一件好有趣嘅事啦。其實我自己都冇留意過，而家回想翻就覺得都幾有趣喎。就係咧，因為嗰陣細個陣咧，去翻學校咧會坐呢個校巴。咁校巴咧知嗰啲座位分佈都係22或者23咁樣啦，我當啦，已經唔好記得啦實質。咁反正就係嗰陣時同一個男同學係相對地比較玩得埋啲嘅。咁但係嗰陣時咧細個啊嘛，係咪先對性呢樣嘢係冇任何啟蒙啦，即係小學喎，係咪先？咁但係當時對即係男仔會玩得比較開啲咧，咁就變相當時嘅玩弄嘅時候就會互相摸到大家嘅即係嗰個叫做嗰支棍啦嚇，嗰支棍係啦。但係嗰支熒光我有啲頭先走咗少少，係喺個小巴上面，校巴上面會咁樣撫摸大家，唔可以叫撫摸嘅，但係純粹嗰下就係大家覺得哇好分啊，好得意啊咁樣就會互相摸。咁但係嗰陣時嘅我咧，我係冇任何嘅點講咧，冇任何諗法。你摸先定佢摸先啊？佢對家摸先，其實對家仲係大過我嘅，留意翻下面係大過你嘅。年紀大過我。Why not both？冇可能13日最大。點解啊？因為坐校巴嗰啲會最大，你必須咩啊？我喺同你講呢個13係最大嘅。13已經暴露佢話佢係最大。冇可能係講。唔係，我想講即係你嗰個校巴係會有唔同年紀嘅學生一齊搭嘅。係，你睇。嗱，校巴 for definition 係同一個區嘅人一齊搭同一架小巴翻同一間學校，唔計佢嘅年級嘅，係。哦，咁呢個就真係嗱，呢個又可以關我事，因為我冇試過搭校巴，我冇試過搭校巴。你 miss 咗一個出去好開心。我會講嘅，但係我未試過搭校巴，因為我以前住嘅地方同我以前中學、小學嗰啲都好近，所以我係完全冇呢啲經驗。So sad。我都冇搭過，但係呢個係 common sense。今日富婆開晒嘴炮，冇喺度 shame 緊呢個巴比倫同埋13姨表示要退出呢個群組。巴比倫表示好唔健康。13姨要將呢個咪交翻俾富婆自己解釋翻自己嘅性取向。咦，佢放棄咗啦。OK。冇繼續講佢。OK， 13姨係跟住你就俾人摸，係啦，跟住你就發覺自己原來都細過人哋嘅年紀上係嘅。咁啊，總之就係摸下就 feel 到對方咁樣啦，有啲反應喎咁樣。咁嗰下其實冇任何嘅。即係都係嗰句咧，因為小朋友嗰個以為玩下，所以就冇特別嘅諗法嘅。但係就從呢樣嘢開始就 build up 咗之後，對呢個性取向嘅有少少嘅影響嘅。你問我會覺得，咁到中學啦，跟住初中嘅時候就更加有性教育嗰啲嘅堂啦，上一陣係咪先？咁佢會播一啲我當啦成人嘅，即係點講咧？佢會教你點樣去繁殖啦，咁可能有啲相關嘅片段，咁佢。呢個教學形式去教俾你睇嘅咁樣，咁但係咧，當大家都係討論緊女性嘅時候咧，我會發覺原來我自己睇嘅係男性嗰邊嘅。即係例如佢會播嗰啲進行性交嘅片嘅時候，你嘅 focus 係擺咗落去個男性嗰度。係點會播性交啊？唔係，佢唔會係 exactly 一個人嘅，但係佢會示範圖咯。好似會㗎嘛？唔係啦，有冇可能？但我記得係外國人咯，一定係，因為嗰啲片通常係外國人拍，外國或者我已經唔記得咗係實質係真人拍定係純粹係啲假人嘅嗰啲 animation 去示範，純粹去，因為呢個堂係中三嘅時候學嘅。哇！你哋咁 advanced 嘅？咁我哋係性開放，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要大家都要知嘅10%性知識呢樣嘢。我學校都係有啲性教育嘅堂啊，咁但係冇咁 open。咁可能我老師或者我哋男校就覺得大家都係男性，就大家冇咁尷尬。唔係喎，我真係記得係有睇過，係真係有真人嘅，我記得。但係咪真係進行緊性交呢件事？好似就唔係嘅。但可能會有啲男女會企喺度，又會影佢哋嘅下體啊，去講佢哋嗰啲構造。係咪構造有？可能係呢樣嘢都。可能我撈亂咗，我以前細個睇鹹片。唔好意思，13姨都有啲。到你啊！收埋先。係啦。咁反正就係當大家好熱烈討論緊女性嗰方面嘅時候，我就自己反而係着眼於男性嗰邊啦，係咪先？咁其實呢樣嘢都有少少覺得自己都有少少同大家有啲唔同，但係我就會即係好老實喺男校咁，始終呢個身份有啲尷尬，我就會唔出聲咁樣嘅。咁至於之後咧，就因為始終上完啲堂啦，咁大家對於性呢樣嘢一定好好奇，係咪先？咁所以就自己就上咗一個呢個咸豐年前一個叫做男同志嘅鹹網啦，就係一個特別嘅數字加2個英文字。可以講啦。哦，可以嘅。咦，13姨表示係咪可以講得㗎？真心
13V 講咪講咯，講噶咯噃。咁我咧其實個嗱，我哋呢個冇賣廣告嘅，所以唔驚。嗰個網唔係執咗噶啦咩？講笑啫，執咗啦，講笑啫，冇。你講。13V最近上咗冇？仲喺度。嗰個網站咧叫 TT1009，咁嗰個網站其實係一個好出名，當時啦好出名多人用嘅一個，你當一個叫當年嘅 discuss.com.hk 嘅基版啦。我都有聽過，係啦，即係我都有好大嘅一個 forum，咁入邊就會好多男性嘅裸體照片啊、裸片啊、AV 植物 AV 嘅 GV 片啊，或者係好多呢類嘅 discussion 嘅 forum 啊，嗰啲資訊嘅。咁自己其實嗰陣睇咧就覺得意外地係幾 enjoy 呢件事，咁即係更加就確認咗自己嘅身份。係，哇！你嗰陣時咧有冇睇嗰個交友區啊？因為其實唔止鹹片同埋鹹相嗰個群組喎，佢入面仲有個交友區，係入面真係會係咯有。但係我覺得嗰度係幾狂野嘅，因為嗰度係直情可能會約係話，哇！我而家喺 let's say 九龍灣公廁。有邊個想 join？ 係啊，真係呢啲嚟㗎。所以嗰陣時我都係幾點解你係咪好有興趣嗰陣時心都喐啊？嗰陣時係㗎 ，shock 㗎嗰陣時，即係好想，又唔係好想試嘅，但係啊，會好好奇咯。 Why not？細個啊嘛，未成年㗎大佬，陣間俾 FBI 拉。未成年對方 maximum 都係17啫，都唔得㗎，剛交要21㗎。點啊？嚇？有呢個法例規定係咩？有㗎。剛交好似係20歲㗎。嗱，我哋要年紀大啲嘅 disclaimer，我哋講嘅啲資料冇上網 search。我想問呢個可能假。肛交啊？係。我想問呢個字出唔出得㗎？哦，呢個係一個正常嘅用詞，正常即係性交咁。哎呀，我唔理啦。咁肛交係應該男女，即係冇 specific 性別㗎嘛？應該。呢個真係我唔夠膽立亂答你。 general 係咪？你俾10秒我。應該。我哋傾住第二啲嘢。我答你唔到嘅。唔夠膽答啊！呢啲因為更加費事喺法律上應該更加冇可能係specify 究竟係男嘅肛交，應該唔會咁樣噶嘛。但係男性只可以肛交啫嘛，但係男女都可以肛交嘅，男女都可以。technically 係。咁但係正常嚟講，如果正常男女情侶通常都有正常嘅性交先過肛交嘅，我相信係而無意外係啦，即係係正常嘅程序下。嗯。除非佢哋玩厭咗或者有其他新諗法啫，我覺得。繼續翻先，唔好意思。咁咧就係上呢個 TT1009啦，呢個網站啦，下方連線嘅網站。咁就發覺得自己對呢個男性嘅胴體非常之有興趣，但係其實嗰陣時咧，我嘅點講咧，我冇諗過我嘅拍拖對象會係一個男仔。唔知你哋會唔會明白我嘅諗法？純粹就係我對男性嘅胴體有興趣，唔代表我要同男仔拍拖。又或者嗰陣我會喺度諗，其實係咪因為我係男校出身，所以我就身邊冇女性啦，咁所以我就唔會對女性有呢個興趣，或者冇呢個 fantasy 去諗究竟我同女仔拍拖啊、生活啊，或者係 even 係有呢個 sex life 嘅話係會點咧？咁可能嗰陣時嘅我都未有呢個定論嘅。咁 until 咧去到中學畢業啦，嗰陣時就有啲畢業旅行嘅發生啦。中學畢業添啊，去到係之後後期啦，我已經係 fast forward 去到後期啦。咁呢個咧係個最影響我最深厚嘅一個畢業旅行啦，其實都係第一次咧。但係呢樣嘢係導致到我人生點解我會咁堅定，我係對男性係有興趣嘅一件。你偷睇人沖涼，絕對係對人哋摸黑入嚟。其實咧係嗱，其實係咁嘅，因為咧嗰陣時小心啊，唔好意思啊，哎呀唔小心我啊！我激親我哎，講起呢個哥聲，係喎，我想講，你如果大家大家有聽第一集咧，我哋本身係諗住咧，我哋只要一講粗口咧，大家係會有一個專屬嘅一個，你扮下我你當字嘅 beat 咗佢嘅聲嘅。咁其實巴比倫嘅聲咧就係嗰咁樣嘅聲嘅。咁咧阿13E 嗰個咧應該係一個日文交叉嘅日文，就係八字咁樣嘅，係會八字咁樣啦。咁跟住阿富婆咧就係一個 Apple Pay 嗰啲叮佢確認嗰個聲嚟，in case 大家係聽唔到，但係唔緊要，因為我哋第二集應該就會取消咗呢一個策略。係啊，因為我哋都收到好多呢個負面嘅 comment，覺得啊唔突出同埋都 too much work， 我覺得每次 sense。講真，我而家有少少想搏，就係我乜都唔剪嘅，由佢出街咯。嚇！我哋都唔知幾時先會咁樣咯，都唔知幾時先會。先至會有錢收嘛，先有錢收呢啲咯。呢啲話將來噶嘛。你有啲放啲仲爽啦。
反正佢就唔想做嘢啫。講咁多，冇問題㗎，冇問題㗎，收翻5%。13姨表示我已經睇穿咗啦。anyway 啦，係啦，跟住你就俾人哋咁樣唔小心棘親，跟住就俾人哋強姦咗啦咁樣。冇啊，我講下啫。冇，其實咧，純粹係嗰個旅行點解會有啲咩事發生咗咧？大家都好奇啦，相信。咁其實咧嗰陣時咧有個男嘅同學啦，同班嘅嗰陣時咧，同學係特別熟，好中意玩埋一齊啦，好多身體接觸嘅。因為嗰陣時咧冇女性嘅同學喺度嘛，咁所以我哋亦成日咧兩個都會一齊扮點講咧，扮上堂做愛嘅。乜嘢啊？咩啊？等陣先，可唔可以講多次啊？即係我唔知你哋會唔會留意到男校，因為男校嘅男仔玩得好放啦。係。即係佢會喺後面咁樣摁你啊？係隔住條褲嘅，大家都冇真係接觸嘅，純粹係即係你明啊？大家都係玩for fun，大家就係咁樣咧。咁你係咪兩個位置都試過啊？係啊，冇錯。interesting， 好撚有趣嘅一件事。佢要逼我啦。咁但係咧，anyway 啦，就係總之就係嗰陣時同嗰個男仔特別熟啦。咁所以咧畢業旅行嗰陣，我哋邀請咗佢一齊去玩嘅嗰陣時嘅個程序啦。咁但係咧，因為事關我哋個畢業旅行咧係有6個人嘅一個旅行嚟嘅，咁所以變相咧就分3間房，兩個咁去啦，係咪先？咁咧嗰陣時一開始我係同另一個同學同一間房嘅，咁但係咧我就同嗰個同學玩到好 close 嗰個男仔咧講話，我唔會同你同房過，你 OK 嘛咁樣啦。咁但係嗰陣時佢就好圓，佢就話其實如果我唔同你同房，我就唔去噶啦咁樣。嗰陣時嘅13姨係好單純，我話咁啊，咁我同你 adjust 下咯，同你申請下可唔可以調房咯。我自己覺得就冇乜所謂，純粹心態就係一齊玩得開心啲啊嘛，係咪先？一齊玩 call 住個玩啦。咁但係當時13姨真係冇諗咁多，純粹就係覺得你想嘅咪幫你完成呢個願望咯，我冇乜所謂嘅，係咪先？一齊同一間房。咁點知第一晚月黑風高就嚟了啦，真係跌親，真係啊，真係冇黑過去。佢做主動。花冰咪估得啱，就係咧嗰晚係發生咩事咧？其實咧好簡單，就係我同佢啦兩個啦就同一間房啦。咁我沖完涼先嘅，咁之後咧就到佢沖啦，我哋輪流沖嘅。咁啊沖完涼之後出嚟咧就無啦啦攬住我啦。咁因為平時我哋一班房都會攬嚟攬去嘅，我就冇諗咁多。咁嗰陣我就即係類似話點啊？你係咪又想搞嘢？即係嗰種搞嘢係班房個識玩嘅搞嘢啦，類似咁樣。咁點知咧，佢就真係攬過嚟啦，跟住佢就問我可唔可以錫你？跟住咁好嘅，你啲 puppy love 係啦。其實呢個咧都係13姨嘅初戀嚟嘅，呢個就係中學嘅初戀故事嚟嘅。呢個唔係，我想問下，呢個係你話係中學畢業喎，即係接近入大學噶咯喎，係嘛？準備入大學嘅一個年紀啊！哇，咁好大，即係大家已經係好大年紀，有呢個戀愛嘅咪17、18度咧，你當嗰個年紀係係啊，中6係畢業啊嘛。係咁，但係總之就係嗰個時候嘅我咧，我都仲係懵然不知，即係佢話錫落嚟係咪真係想玩下咧？點知佢真係錫咗落嚟。其實我嗰下有啲驚嘅，我啲想推開佢，因為嗰下有冇心跳到傻咗，嗰下真係完全有冇伸脷㗎？咁啊冇。哦，咁都真係好。但係個牙齒一嘢撞落我門牙度，有啲痛啊！我咁樣。sorry，我想問下你哋個，可唔可以形容下你個身體狀態點樣？即係你哋係佢攬住你，佢係攬住我對正面咁樣攬住你。嗱咁樣講啦，嗱嗰張床係一張雙人床啦，咁我瞓咗喺我背脊瞓咗喺張床上邊啦。咁對方咧就成個壓落嚟攬住我嘅。霸總嘅情節，冇錯啦，呢個就係我嘅初吻啦。我即刻父女眼開冇啊，跟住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好高嘅女，翻13姨係一個好身高一個比較矮啲嘅男仔啦。咁但係咧對家係一個6尺高嘅男仔，所以壓落嚟嗰刻我係喐唔到嘅，正係。Sorry， 6尺係180 cm， 好高喎！仲要講緊嗰陣時，你哋係真係中學畢業嗰啲年紀啫喎。佢本身係高嘅男仔嘅。哇！一個高呢個身高嘅一個，平時佢應該攬唔到你嘅，係嘛？佢會撲空。我應該佢一攬你，跟住點解我頭喺呢個塞咗佢個褲浪位？嗱，巴比倫開始醒嚟㗎。係巴比倫開始 turn up 咗啦。真係可以。咁所以其實跟住嗰個真係喎，你哋嗰個高度相差。嗱，我幫13姨平反翻啊，因為我男朋友180啊。我自己應該同13姨差唔多高度，差不多嘅，係冇呢個情況發生㗎嚇，係應該冇高度咁嘅，梗冇啦，應該去到佢心口，黏嗰位置。
係呢差唔多心後位都方便，胃部都方便。有啲臭。咁咪因為你舐唔乾淨啫。咦，好嘔心。呢個位有啲咩地方可以舐乾淨？講笑啫，冇咁巴比倫突然間好認真，好驚。認真思考緊。認真煲突然間好恐怖。講開呢啲嘢，我一定要認真㗎，我唔 OK 講玩笑㗎呢啲。唔係，我想問你，究竟我哋自我介紹一個鐘？一人一集，唔係啊，幾好啊因為！講開性取向呢樣嘢嘛，係啦，係其實都完㗎啦。咁就類似就係咁樣就開展咗我嘅男同性戀嘅一個故事啦。即係我覺安日得等等其實咁樣先，嗰晚都未完成，咁未問完，咁點啊？即係食完你之後食完梗，係有嘢發生㗎啦，哦，真各位大家係咩？，真係發大家而生晒㗎。家收聽緊係一個 audio book 嘅呢個13E 嘅初夜初包開都唔係自我介紹咁簡單。唔使講到，唔我希望要 explosive 啲啊嘛，使講到咁啲初細夜節啊嘛，大佬。係就係總之就係初夜啦，類似就係咁真係㗎，即係你哋兩個都互相放嗰啲嘢出嚟完成咗成件。事係啦。哦，其實13E當時嘅係冇，即係好手足無措嘅，因為係完全冇 expect 過呢件事發生先，嗯所以係對家幫主動13E處理咗，然後咁13E就係覺得哦，咁我咪幫你處理埋啦，即係互相噶嘛我明呢件事。哇！咁其實喺呢個地方咁 nice，但係你哋就唔要嘅係全套咯，唔會㗎，即係唔係一個啊13E 完整版，要介紹翻就係咩叫完整版先即係係咯 One to 一 one 個 101進入嘅一個你咪過程。錯咗人喎。 13E 係唔玩 1O 嘅 FYI， OK OK 哦 OK，你哋叫 One O 啊？ 10咯，一樣嘅同一個意思，哦即係，OK，因為其實而家除咗10啦，你哋即係科普下。哦要科普下。哦係係啊，啊，俾人咗先啦先，我有冇汽水？噴咗啲嘢出嚟。係，你等我噴完啲嘢先講啲認真嘅話題。因為其實而家叫男嘅 position 啦，除咗有大家會好清晰嘅知嘅 top，即係人哋又叫一啦，咁又叫 bottom 或者叫做0啦咁樣，即係一就主要係攻嗰個啦，嗯，咁0就好明顯係守嗰個啦咁樣。嗯呢個不嬲都係已知嘅一個男嘅行為啦，其實同男女一樣啦，係咪先？係。但係其實而家咧，可能近呢10幾年或者呢幾年咧，係新興咗一個新嘅 position，啲人就叫no，啲人叫 side， 00啲人叫 side 啊 SIDE 嘅，SIDE 側面啊就係即係代表咧呢啲就係可能佢會做足晒所有前戲，但係就係唔會有呢個進入嘅行為咯，嗯，就淨係用 foreplay 啊或者去用嗰啲前戲去令到大家係啊達到呢個高潮嘅階段。嗯，咁所以而家咁睇咧，就13E係聲稱自己咧都係 side 嘅 position 多，一直都係嘅，一直非常好，非常好。科普得非常之清楚，係係啦。咁呢個就係13E嘅呢個性取向嘅根之故事。咁你哋有冇拍拖啊？拍咗之後就拍噶啦。咁你哋 confirm 嘅嗰一下係點啊？即係嗰晚就 confirm 咗啦。其實嗰下咧，我係有啲手足無措嘅，真係完成咗成件事，我覺得好愕然。成件事點解會發生咗？因為實在太多資訊啦。嗰下你幻想下，你冇 expect 過你隔離嗰個人原來係暗戀你咁耐，然後佢同你做埋嗰啲好親密嘅行為喎，係咪先？咁嗰陣時咧，我又問佢，其實你做呢堆嘢嘅諗法係咩意思？即係純粹係你係想 for 得意啊，好笑啊，好玩啊，定係點樣？請，你哋呢個 conversation 係幾時發生㗎？梗係原字啦。即係嗰一日，嗰晚當晚就問啦。哦，哦係 make sense 係嘛？如果唔係 after 個女完咗個 trip 之後先唔會啦問，咁奇怪啫。應該呢啲係事後煙嗰陣就傾埋㗎啦。即係雖然唔食13E 煙啊號係冇食煙，但係13E好好奇就會問，誒，其實你嘅諗法即係做呢堆嘢係咩咧？因為嗰陣時嘅我係冇呢個戀愛嘅諗法，完全冇嘅。咁但係佢就話，誒，其實我都覺得你好 cute 啫，咁樣好中意你做一段時間咁樣啦。即係你唔好嘔先啦，富婆好過分啊你，零唔磚係我噴鼻水啫。都係零磚。anyway 啦，咁總之但係富婆而家婦女眼開喎，佢噴鼻水喎，但係佢應該係嚇親佢個佢。婦女避開咗噴水，佢聽到太13E俾人讚好嘅 what，跟住嚇到噴咗鼻水。係我明嘅，我明嘅。係，但係總之就係有啲原因啦。總之佢就解釋就類似話中意咗你啦咁樣。咁嗯佢都好直接就同我講，不如我哋都試下拍拖咁樣。咁我就心態就係覺得，咁咪試下咯。反正我又唔係冇 feel，好老實對佢，我都唔係冇呢個有少心動嘅感覺。又咪有第二個追求者，係啦，更何況係啦。咁就冇得所以咪揀。或同埋中學都畢業啦。
你講乜嘢？有冇13揀嘅？有冇揀嘅資格？ 13E 要保留呢個同律師追究嘅權利。巴比倫小心收錄律師信啦，多謝你。係啦，咁啊分享大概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我當時嘅故事啦。係死我嘅，點解唔記得個問題？咁我想問，因為你哋係17、18歲，旅行先發生呢件事噶嘛？咁你中間可能我當你中1至中6嘅呢段時間，你唔會係咁俾人 Q 話你點解唔拍拖啊？你冇女仔追咩？即係呢啲問題，你哋人哋冇問過你咩？你唔會因為人哋問呢啲問題，所以引發到你會思考自己嘅性向咩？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尖鋭，但係其實咧13E咧，中學嘅時候係一個好 I 好接嘅一個人嚟，所以係冇乜朋友，亦都冇乜特別朋友會傾呢啲嘅戀愛話題。身邊嘅朋友全部都係冇拍拖，或者感覺其實而家發現回頭一望，其實全部嘅中學朋友全部都係 HE 嚟嘅。即係全部都係 man 打嚟嘅。點解可以全部都唔講，即係講嘅？點講咧？因為我哋對本身男仔對戀愛嘅諗法本身都唔係話好重，即係唔會似。我覺得女仔啦，叫做對戀愛嘅諗法或者早熟啲嘅，咁所以佢哋對於拍拖呢樣嘢可能會比較有即係有 sense 啲咧，比男仔。咁所以變相如果男仔從來都冇接觸過呢樣嘢嘅，更何況我哋冇特別去揀呢啲 social event 去認識女仔嘅時候，就會比較遲鈍啲。係會㗎，因為咧，其實你有時男仔大家之間嘅相處咧。你係會有啲誤會咗，究竟呢啲係 bros 啊，定其實我係有少少中意咗佢？其實好難分㗎，因為你嗰陣時你又唔會好清楚自己，或者你嗰陣時都唔知道乜嘢叫做基啊，乜嘢叫做直啊呢啲咯，係咪啊？我覺得都應該唔會嘅，中學畢業應該唔會㗎。我覺得純粹係我嗰陣時太純真，係冇諗咁多。跟住你啲 friend 都係比較同你單純。身邊都唔係一啲比較 U 啊 E 啊，好中意識人嗰啲嘢，識拍拖識女仔嗰啲人，變相佢哋就唔會特別問咯，即係大家都唔會特別去 concern 呢個位，因為從來都冇喺你個人生出現過嘅一樣嘢嚟嘅。喺我眼中，咁直至到呢個畢業旅行之後，先會有，原來有呢個嘅諗法埋下咗呢個種子，先會有呢個誕生咗呢個同性戀嘅概念喺我世界入邊啊。咁你哋之後就一路拍拖，拍到去大學都一齊啦？唔係，我哋拍咗半年就散咗啦。呢個之後再解釋啦，係啦，呢個就之後再分享啦。呢個就留翻個伏筆俾大家，咁我就唔霸大家時間啦，咁交俾其他主持人。等先未完，你因為其實你去得太快啦嚇。咁你頭先講咗話你係天蠍座，係天蠍座啦。咁你而家感情狀態係點樣啊？sorry 唔記得講翻添，交翻而家啊，我而家嘅狀態其實都係拍咗一個8年嘅長拖嘅同一個男伴，但係呢個男伴其實我中間係有同佢分過一次手嘅，喺第2年至第3年嘅中間。咁所以就 technically 睇下你點計啦條數，但係我自己就計翻做8年嘅。我唔係做會計㗎，但係你係計數嘅。OK， 繼續就係咯。咁你拍到幾次拖？實質上，如果我淨係計我真正拍即係成功拍拖唔計曖昧嘅話咧，其實係得2次嘅，就係中學嗰次同埋而家呢個。都係呢個純愛戰士嚟。13E 其實13E 非常之揀擇嘅對象，即係拍拖嘅話，散拖都有嘅。其實即係我又唔隱瞞俾大家知啦。但係散拖啲我就唔計啦。散拖唔計啊？點解唔計啊？2-3個月啫喎。散拖都真係好散喎。都要嘅。我再計落去咁就係咁計埋。咩數字哦？6-7次咯。咁散啊！你嗰啲散拖好散㗎，因為邊個咁散啊？咩意思啊？真係太多。唔係咁，因為我覺得只要大家講咗話拍拖嘅話，就叫拍拖咯。無論你拍咗1個禮拜，拍咗10幾日，但係總之大家講咗話，大家進入咗拍拖呢個階段就叫拍拖。你講呢種係，我想計呢種。13E 覺得散拖點解唔想計咧？因為其實有啲位係覺得你自己可能 into 個 relationship， 但係對方其實唔係，從來都冇覺得你係，只係當曖昧或者當一個呢啲就係而家所講嘅 situationship。係啦，咁所以我就唔想計，因為有時就係我想試，但係人哋好愛我，但係我又調翻轉面對對方冇 feel，咁我又唔係好想當係呢啲唔計，呢啲叫 date 啫，極其量好多名。但 anyway 啦，咁呢啲散拖我就唔計嘅情況下，就得2次正式真係 into 一個人嘅一個戀愛嘅經歷啦。咁如果俾當你而家單身啦，你個擇偶條件會有冇
改變咗，或者有冇諗過？應該由或者由我細個嗰陣講起我嘅擇偶條件啦。咁其實細個嗰陣咧，真係講唔完啊！呢真係可能我咪 stop 咗自己咯，想專屬嘅，我咪想可 stop 能要分佢咯。兩集喎，呢個真係。唔緊要啊。係啦，係啦。咁總之我個戀愛觀其實一開始純粹就係覺得大家好玩，即係好分，大家好開心就算嘅啦。一開始嗰陣，咁但係到即係之後拍拖啦，或者散拖，經歷咗幾次散拖之後，就發覺其實我中意嘅對象係一定要一個有對未來有諗法啦，有安排嘅，大家嘅三觀係要夾到，三觀嘅即係可能價值啦，即係所有嘅戀愛啊、生活啊、點樣使錢啊、生活上嘅模式好多嘢我都會好睇重，就係其實大家會唔會好契合到咧？咁如果個契合度好低嘅話，會唔會影響到大家相處上咧？咁而家呢個就係我嘅擇偶條件啦。如果我係單身，我係會睇好多呢啲嘅細節位，然後先決定咯。咁根據你頭先嘅擇偶條件啦，咁同你而家男朋友可唔可以咁講啊？或者 partner 係有幾成match 到咧？嗱，好坦白講，其實拍到第8年咧，大家咧都淡噶啦。講笑啫，講笑啫。其實大家好，其實實咧，喺呢個節目之後咧，我哋係會留低13E 嘅呢個個人嘅聯絡資訊嘅。咁大家其實如果有人有興趣嘅咧，係可以去 DM 13E 去進行呢個追求或者去呢個諮詢嘅。13E 好期待大家嘅揾我，希望大家追求我啦。聽到啦，聽到啦嚇，觀眾唔係，但係其實聽眾，但係13E 嘅男朋友都聽到啦。13E 冇諗住俾男朋友知咯。講笑講笑，其實咧13E 覺得而家嘅男朋友幾好嘅，因為大家嘅生活上大家都太遲啦。唔係，純粹我覺得係大家其實係點講咧，好契合度都好高，因為相處咗咁多年，大家都知道大家嘅習慣，變相咧好多嘢都好有默契。即係我發脾氣嘅時候，佢會識氹，調翻轉亦都一樣。咁所以呢啲位我就會覺得係一個好難能可貴嘅一個點講咧，大家嘅習慣或者係大家培養咗嗰個深厚嘅感情幫定咯。但係咧，我就開始都有啲唔係好愛佢啦，已經。呢個係巴比倫，咁呢個係巴比倫講，巴比倫女花。你而家仲要係單身嘅狀態，即係收皮先。好似等你有嘅時候，你再講呢。我冇資格進入呢個神聖嘅愛情嘅。但我希望你有嘅。係啦，都希望巴比倫快啲揾到一個穩定適合嘅伴侶啦。未到我啊呢個古仔，所以我提早同你講。唔好 Q 佢住。OK。係頭先啱啱巴比倫，唔係頭先嗰係13E。咩料啊？冇嘢呢個 cut 咗。咁我 OK，我都問題就係咁，我想問下，你會 prefer 我即係我人啊，即係我稱呼對方係男朋友啊，定係 partner？即係呢條仔㗎嘛？即係你意思係作為一個朋友稱呼我另一半？係啊。其實我唔介意去，即係你點樣稱呼佢，即係你叫佢話係我條仔。我男朋友我 partner 都 OK， 或者甚至你知道我男朋友個名，你直呼佢個名，我都非常之歡迎你嘅。咁巴比倫咧？係呢個其實我都想分享。我以前咧，都唔係以前嘅。我啱啱出嚟做嘢，其實我陣間再介紹自己啦。但係總之我之後出咗嚟做嘢嗰陣咧，我同啲同事可能有時會想講自己男朋友，或者可能 weekend 去咗邊度拍拖咧，我都係會 prefer 用 partner 先嘅，因為其實你又未 come out 咧，但係我又容許唔到自己講大話，話同咗條女，或者我同嗰個女朋友去，即係我唔想講呢啲大話所謂嘅咁，所以我通常都係會講我同咗個 partner 去咗邊度啊，邊度咁。但係呢個其實有伏筆嘅，就係當你嘅同事咧係外國人嘅時候咧，其實好難咁樣講，因為你會話I go with my partner， 但係你講完I go with my partner 之後咧，你隨時之後仲有啲句子噶嘛，即係我話he likes it，she likes it 呢啲位咧。你就一定要講清楚啦，所以咧，同外國人講呢個時候咧，你齋用 partner 咧，都未必可以解除到你嗰個即係你想隱藏嘅呢個意義。係啊，呢個就係我嗰陣時真係親身試，而家就可能而家 with damn， 其實 what damn it， 跟住我通常啲同事都係 damn， 嗰啲腳咯。With my partners S 冇啦。OK， 但係咧即係除咗講英文之外咧，其實喺 local 眼中即係中國人，但係 local 眼中其實你講 partner 都好奇怪嘅喎。
其實深刻都會伴 sense 侶咯，話我同我伴侶，其實係怪都好嘅，奇怪一定怪吧嘅，一定怪。13姨咧嗰陣時初識巴比倫嗰陣咧，佢隱瞞佢嘅性取向啦，同我哋講我同我個伴侶去邊，其實聽到嗰刻已經覺得好奇怪。係嘛？一伴侶呢個字就會係算崩喺我眼中。嘅。因為其實巴比倫啱啱同識13姨啊、識富婆嗰陣時，都係未呢個公開嘅。我都係一個深櫃嘅男人。深咩啊？深櫃，即係喺個櫃入面。衣櫃裏的呢個 terms 你會唔知啊？因為可能深櫃喺個櫃入面，喺個衣櫃個櫃櫃。因為我哋會成日講話喺個 closet 邊個深啊？sorry，深淺個深咩啊？深淺個深。深櫃哦，因為喺出櫃同深櫃你係咪差唔多？喺個櫃入面好深處嘅地方叫深櫃。係咁嗰陣時係唔講嗰時都係會講 partner 嘅。但係我估唔到原來嗰陣時13姨已經懷起咗疑心啦。13但唔係喎，之後聽翻13姨你講係，其實你對我嘅猜測係有不停咁樣反覆係更改嘅喎，係咪啊？13姨咧就要發表下自己嘅諗法啦，即係當時識呢個巴比倫嘅初期啦，佢嗰陣同我講佢嘅另一半，應該咁講，我哋第一次真係傾偈嘅情況下，係佢同我分享佢嘅戀愛煩惱，咁咪就同我講佢嘅當時嘅追求者咧，即係好多問題啦，其實大家相處上好多麻煩啦，但係13姨嘅直覺就係，其實佢講緊嗰個人係一個男人嚟嘅，唔知點解係個直覺嚟嘅啫，但係唔係都係啊，因為我所有嘅煩惱嘅模式都唔似係嚟自一個女性，係，因為我會成日嗰啲，哎呀，點解佢又唔覆我㗎？點解可以幾粒鐘都唔 message 翻我㗎？嗰啲通常呢啲係女仔講㗎嘛，反而，所以你就做咗女仔嘅角色係嘛？我係，不過你陣間我再，係咪而家可以 Q 埋？可以㗎啦，其實你你可以直接講埋㗎啦。係啊係。咁我係㗎，我係比較一個，我諗喺戀愛觀入面，巴比倫係比較等陣先。請問，我嚟啊！你係咩星座啊？我係呢個巨蟹座，識唔識啊？各位對巨蟹座巨蟹係咩象啊？水象星座，水象，所以其實同天蠍一樣。哦，即係你兩個都係水象，係 OK，都係呢個多愁善感啊、細膩啲嘅一啲星座啦。如果你相信嘅話，係啦。咁你感情狀態係？我嘅感情狀態係單身。做咩咁心虛？唔心虛啊！單身。咁你13姨手頂。咁你炮幾次多咧？嗱，你可以俾兩個數字我嘅。2次就都係，而呢2次係好假啊！冇啊，因為我頭先講嘅 definition 話就係散拖或者全部唔講係進入拍拖嘅呢個狀態嗰啲，我都唔會當係拍拖嘅。所以嗰啲 situationship 啊、dating 啊嗰啲。嗰啲全部我都唔計嘅，咁如果你真正計嘅話，就係2次咯。你復合計唔計啊？分手再復合啲計唔計1次？當一次。咁啊2次。同一個對象當一次咧？係啊，同一個對象當。咁啊，我係得兩個前任男朋友。但係如果要好似頭先13姨咁講啊，由我好細個開始講啦，就係點解我會發現到自己係基咧，或者係 member 咧咁樣。其實咧，我就係因為呢個有線電視啊。你哋大家細個有冇睇過有線電視啊？有線電視咧，有一個台叫80台咧，你撳落去嘅咋。跟住咧，只要你入啱密碼咧 ，which is 佢個 default 密碼咧係一係就1234，一係咧就4個0。咁只要撳到入去咧，你就係可以睇到呢個有線電視嘅成人台。我想問而家有冇啊？我唔知喎，而家有線電視有冇一種？我諗如果as long as有線電視有嘅話，嗰個成人台應該係有嘅，因為其實咧，佢只不過係買人哋嘅一啲可能日本 AV 啊，看合係啊，但係唔係佢純粹買人哋日本 AV 真係長片嗰啲，我知講咩？然之後就可能播15秒嘅嗰啲 preview 咯。然後成個80台就係咁樣不停咁樣播唔同片嘅 preview 咯，你當係好似無線新聞台咁不停咁賣新聞，但係佢就係不停咁樣賣呢個鹹片嘅一個15秒嘅一個預告片咁樣咯。跟住我嗰時就係啊，我嗰時就有睇嘅啊，但係我嗰時細個睇嗰時都冇咩感覺噶，但係佢嗰個應該係男女嚟噶嘛，係嘛？佢會有男女，亦都會有女嘅自己 solo 係，即係其實都個 audience 都係偏向男性，一定係貨直嘅，或者係即係直嘅，或者係男。係一個係啊直嘅成人台，係啊。咁但係我嗰陣時細個就 focus 喺男仔度。
其實我都唔知噶，我係一開始睇，跟住我係會覺得啊好得意喎咁樣，即係以前細個你又唔知乜嘢叫做啊好性慾嚟啦咁樣，大姨媽到啦嗰啲冇呢啲 feel 噶嘛，你純粹覺得哎呀好有趣啊，好係啲禁忌嘅嘢啊咁樣，跟住就會睇。身體有冇反應啊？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啦。OK，但係我可以再講嘅就係，我就會不停咁睇啦，跟住就會覺得，咦？我開始發現其實我個 focus 唔係喺個女人度喎。點解咧？因為我係會覺得每次佢去到嗰啲女人 solo 嗰啲咧，我就覺得好無聊。OK，我就會覺得，唉，點解我唔想淨係睇個女人咯？我想睇男女都有嘅地方啊。跟住甚至之後咧，再進展之後咧，我就發現咧，原來咧我係會直情對啲年長嘅男性係會想睇多啲添。因為其實你知道日本女即係日本 AV 嗰啲好多都係佢揾嗰啲男優咧，都係嗰啲好後生、好精壯型嗰啲男仔啊嘛。除非係一啲好獨特嘅劇情啊，即係可能講嗰啲咩夫目前犯啊，咩俾自己老爺上嗰啲，呢啲先會揾翻啲年老啲嘅男優。係啊，所以我會好清楚就係知道好多我都覺得冇乜特別興趣，但係唔知點解一凡係有啲叔叔啊，有啲大肚腩啊、光頭嗰啲，我就會覺得哇！好得意啊，好有身體啊咁樣。係啊，我嗰陣時係 B B 仔聲咁樣。你 B B 仔聲？唔係，當年。哇！我都好好，我好記得我應該由小一開始就已經開始。小一，我唔 judge 你嘅。因為其實我係，如果你要講呢啲所謂嘅性啟蒙啊，我好早就已經接觸到性呢樣嘢啦。就係因為我自己私底下瞞住屋企人就開始睇呢個有線80台。買間廣告啊，係啊，跟住我記得之後，我點樣嘗試到第一次知道自己係有性嘅衝動，或者係有呢個性嘅高潮啦，你當係咁樣，就係咧，我嗰時就會睇哎呀，點解啲哥哥姐姐啊，或者叔叔姐姐啊，會係咁喺度前後按嘢咁樣，然後嗰啲女仔又好似好開心咁嘅，跟住咧就真係唔係講笑，我真係攞咗個綠茶樽，跟住就嘗試。咁睇嚟個 size 都綠茶樽當係綠茶婊咁樣擺入去啦，係都好堪憂。跟住就真係，跟住就呢隔一陣就會有種爽快嘅感覺嘅。但係嗰時真係點解唔係用手啊？因為你平時睇嗰啲有線電視嗰啲係唔係自己嚟？係啊，就算自己嚟佢都係個女仔自己嚟啫嘛，佢唔會影個男仔自己嚟噶嘛。因為你以前嘅佢嗰個80台播嘅所有都係男女或者得女，唔會直情好少 shot 係會 focus 喺個男性度噶。所以我嗰陣時就係攞住呢個綠茶樽，然之後就係喺啲特定有某幾個好好睇嘅15秒內，跟住我就即刻喺度進行呢個咁點解你模仿嘅比賽？你睇完呢啲鹹濕片咯，我咪咁講色情片啦。色片，你沖涼嘅時候唔會因為你都會洗下邊噶嘛，你會接觸噶嘛，嗰下你唔會想等我試，即係你摸你摸嘅時，你洗嘅時候，你唔會有呢個聯想或者係有突發嘅諗法，就係我試下掂下自己咁樣咩？嗱，因為其實因為我第一次接觸真係嚟自呢個綠茶樽嘅，我好記得嘅。咁但係之後咧，我就發現點解呢種感覺點樣嚟㗎？完全唔知點樣嚟嘅嗰陣時，因為太細個。跟住但係 which is 之後沖涼嗰時咧，就真係有好似你咁講啦，我就會開始覺得，哎呀，點解好似摸下係咯，摸下點解就會變翻好似同個綠茶樽嗰個狀態嘅咁樣。跟住之後就會真係用嗰啲沐浴露咯。所以我而家咧每次聞到邊種沐浴露？我每次聞到仲要係呢個原味咧，我就係真係會啟，我即係掉咗佢先，係啊，即刻唔會用啊！各位觀眾唔好明啦，真係會 unlock 咗嗰個腦入面個潛意識噶，我係會即刻覺得，哇，係呢個性啟蒙嘅，係啊，係 AV 嘅味道啦。呢個打獵嘅時候到咯，就會覺得係真係。咁你嗰陣時係幾多歲啊？好細個啦，我諗我綠茶樽嗰時嘅，即係 around 小一啊，真係我好細個啊。小一，我有個科學嘅問題，小一有呢種唔係喎，sorry，我記錯，係中一啊，對唔住各位。話爭好，我要講翻係中，呢 around 啊，真係大中學初或者小學尾。我有個數學問題，我想問下綠茶樽嘅個樽口係幾多個 diameter？請問係咪呢個我哋今日嗰個 brand 叫咩
道地，道地，哎呀，真係喎！哇！我唔飲啦，各位唔好再飲道地嘅綠茶，歡迎大家唔好再飲。講到我好似孭過晒全香港啲綠茶嘅原味都唔好再用啦。跟住我仲好記得啊，嗰陣時特登搣開個招紙睇清楚，入咗去個綠茶樽即係咩樣添。OK，不過嗰陣時細個嘅，好細個。咁 OK，咁哦，有個問題，你嗰陣唔會有冇諗過會入咗去出唔翻嚟嘅個樽？冇啊！你你性慾到嗰陣時，邊度諗到咁多嘢啫？男人用下面諗嘢噶嘛。13唔明，不過你可以嘅。點會唔繼續？咁點樣你去到你而家講緊你個性啟蒙啫，係性啟蒙性向嘅探索啫。咁你點樣去到確認你係中意男人，再加埋會想拍拖有戀愛嘅感覺咧？如果你話幾時中意男人？ sorry，想問一個問題先，你係咪男校嚟㗎？係啊，我都係讀男校。OK，睇嚟我係女校㗎。誒，但係我唔我識你唔係 les 嘅。但係我會想講，我識你試下，你又唔係。我唔會。我sorry，我唔會 prefer 想將男校去勾落去，會變成基。喂，唔好講變成基，或者男校去多基，應該唔關事嘅，我覺得。因為其實我身處嘅男校，其實我身邊基嘅人好少嘅，真係。竟然邊？係啊，我身邊係講笑，你傻咗？講笑。霍格華茲。跟住我都係，係真係好多席噶，所以其實我係異類嚟噶，真係。但係好彩我呢個同我認識嘅男校嗰啲出，我有個 plot twist 嘅就係我個初戀男友之後咧係同咗個女人結婚。你而家先講，梗係要留翻。佢有冇請你去飲啊？梗係冇啦，嗰陣時分咗手，點解要搵我啊？黐線！你覺得嗰個新娘知唔知啊？我唔，你估以佢性格？應該唔會講。咁即係你，其實你係覺得你嗰個初戀男朋友係應該拜嘅，定係其實你估佢同你嗰陣根本佢都未知道自己想要咩咧？應該咁講啦。嗰陣時我同佢 kind of 就去到末期，即係個關係末期時候，佢有同我講過就係話，其實佢有坦白就係話呢一生人應該就係會愛你呢個男仔嘅啫，之後應該會中翻翻女仔。好浪漫啊！點解你哋唔結婚啊？佢第生第一個仔改個名係咪都叫你個名？13姨係嘛？叫13姨啊！好變態，真係好變態啦，即係咁講。哎呀，見下你契爺啊，13姨，已經斷聯啦，係媽咪 OK， 叫我媽咪。斷聯啦，係咪應該？斷咗嘅，但係我哋有喺街撞過2、3次，但係我哋都冇特別再互相對揾翻大家。即係更何況嗰陣時我見佢拖住老婆，咁更加唔會啦。我嗰陣拖住我男朋友，哇！呢個場景真係不得了。哇！好癲喎，你個場景。你對佢有冇恨啊？恨啊！冇喎，其實我有少少後悔，不過呢個真係唔講住啦。係唔好意思，佢拉遠咗，sorry。係講翻我講緊咩啊？講緊佢好唔耐煩嘅話俾你話男校對你嚟講其實唔係一個 critical 嘅重點，因為可能你喺咩地方其實你都會發現到自己性向。因為其實我嘅性啟蒙或者我揾到我自己喜好嘅地方，全部都係自己屋企咯。因為我好多時候都係上網好污穢佢屋企睇呢個有線。各位，我哋而家做緊節目都係喺我屋企嘅，所以唔係呢屋企。夫婦同埋13啲都係坐喺張污穢嘅 sofa 上。收皮啊！好驚啊！有啲污糟，我劈劈開始痕。受精啦！你唔好同我講痕啊！我意思係皮膚敏感，開始受精。唔好意思，俾大家誤會咗添。冇啊，跟住所有嘢都係喺屋企睇咯，即係又會睇下有線80台啦，我係咁 sell 啦。但係其實之後開始去到越嚟越大嘅時候咧，我都有用13姨講個 website 嘅 TT1069嘅。因為其實嗰度都真係以前嚟講係算最齊最多鹹片嘅地方嚟嘅。如果要講 GV 嚟講，係啊，嗰陣時都係咁睇，跟住係咯。我仲好記得我嗰陣時以前咧，仲可以直接上嗰啲鹹網嘅。我仲記得係直情上嗰啲乜嘢咩 40steadyjackingoff.com 嗰啲，好唔吸而引。家冇咩？唔知。而家冇呢啲嘅，而家講係嗰啲，你嗰時一打 .com 就直情上去佢官網，而家唔使啦，而家通常你要睇啊 Pornhub 啊，咁你 Pornhub 真係個 website 嚟㗎，唔係咩 ？consolidate 咗咯，綜合晒咯。以前係講緊佢自己一個 brand 就有自己嘅一個網。13姨有分享，當時嘅我係睇過咩
咩 Boys and Twink 嘅網站，所以大家知道大家嘅取向係分享嘅個 circle。巴比倫同13E 嘅口味係兩個世界。真㗎，你咁樣講就會 recognize 到究竟你哋嗰個 style 各自嘅 style 㗎啦。係專用嘅字嚟嘅。請問有咩分別咧？你13E先。係13E 呢個 twink 呢個字咧，其實就係代表一啲後生年輕嘅，可能20歲零嘅啲嘅男仔嘅一個形容詞，一個 group 啦。咁 steady 就當然就係年紀有啲嗰個位啦。我中意年長啊，係。或者仲有個叫熊啊 bear， 哇，即係啤啤熊，因為型嘅，即係啲身形會比較健碩啲啊，多毛啊，又唔一定上年紀嘅，但係通常一定係要好厚實咯，個身材，絕對唔會係瘦削型咯。咁講咗咁多關於性嘅方面咧，我都想了解下究竟巴比倫第一次嘅戀愛係點樣發生嘅？點樣去或者同男戀愛嘅一個點樣 come out 咧？第一次或者點樣去發生咗件事？戀愛定 come out？唔係因為戀愛咯。我用詞 come out 意思係你同嗰個人 come out，而唔係 public 意思。我冇 come out 㗎，反正就係喺心櫃度啊嘛。心櫃嘅。點樣同你嘅初戀去呢個故事係點開始？應該咁講。如果你話初戀咧，我識我嘅初戀咧係喺基吧嘅，直情已經直接去咗基吧。點解跳咁快？係咯，咁點解咧？基吧之前咧？因為其實我拍我嘅初戀係我出咗嚟做嘢之後先拍嘅。我中學我讀書嘅時候，我係完全冇談過任何戀愛。咁我想問，點解你會有想去基吧呢個諗法咧？當時呢個就係我嘅，因為嗰陣時啱啱，其實我一直都唔夠膽用 app，然後又唔想落嘅基吧呢啲地方，因為我都係巴比倫都係一個 I 人，咁但係嗰陣時就會成日覺得，哎呀，我嗰陣時好灰啊，我會覺得，哎呀，我好想要有人愛啊，但係我唔知邊度搵到人愛到我。咁但係當時咧，我就有個我嘅 best friend 啦，咁其實佢係一個直男嚟嘅。咁跟住咧，佢就竟然佢拍咗拖先，咁跟住咧，我就覺得個世界塌咗落嚟，因為我嘅好朋友唔再一齊陪我玩啦。咁之後咧，但係好彩咧就係，好係你嘅呢個係啊諗法。咁之後就好彩就係佢同佢嘅女朋友咧，就有一晚咧，唔係啊，就有一晚咧，好有義氣地咧，即係食完飯，跟住突然之間咧就話，喂，不如我哋去基吧咯，咁樣，係佢哋 initiate，唔係我 initiate，不如我哋去基吧啦，橫掂又喺中環咁樣，跟住佢哋真係上 Google Map 就咁 search 咗間基吧，應該執咗噶啦嗰間基吧，但係總之就係 search 咗，跟住我就去咯，跟住之後唔係，同埋佢女朋友一齊，咁我哋3人行一齊去，係啊，咁。當然我個 best friend 就同佢女朋友就即係飲酒啊，都有跳舞嘅咁樣。咁但係我就主要係落去，又唔好話覓食嘅，但係我嗰陣時就係落去想睇下係咩環境。咁當時我點樣識到我嘅初戀咧？就係咧，我呢個飲咗2-3杯 tequila shot 之後咧，跟住之後我就終於鼓起勇氣跳出去呢個舞台嗰度跳啦。哇！係啊，跟住跳下，跟住之後就撞到佢咯，就識到呢個初戀。係啊，然後佢 approach 你先。係啊，佢 approach 我。總之，唔係，其實當時咧，我係有第二個人 approach 緊我嘅。係點樣？因為即係類似大家係啊，即係大家喺個舞池度，其實好多人好逼嘅。但係總之係啊，總之有個人已經喺我身邊喺度，喺我面前喺度跳緊辣身舞嘅。跟住佢無啦啦話要 check 呢個微信，跟住行開咗，跟住我已經即刻，但係嗰陣時好 high 啊，所以覺得what，跟住我就繼續自己跳啦咁樣，跟住之後我嘅初戀就叫做攝咗入嚟啦咁樣，係啊，跟住就同我跳呢個辣身舞，跟住我嘅初戀都係喺嗰度奉獻咗出嚟嘅，就係大家跳跳下好 high 嗰陣，跟住佢就可能話Can I kiss you？ 因為其實我嘅初戀唔係本地人嚟，外國人嚟嘅咁樣。Can I kiss you？ 咁樣，跟住我就話咁錫啦，錫落嚟啦咁樣。但係咧，我嘅初戀咧，你唔係咁講係嘛 ？Kiss me。唔係，我想話 Kiss me faster。OK 咁樣。跟住之後咧，呢個就係想講，我嘅初戀咧同13E唔同咧，就係13E嘅初戀係好 pure 咁啊，蜻蜓點水。其實我都想係咁做嘅，但係咧，我一蜻蜓點水嗰陣咧，佢條脷就好似異形嗰條脷咁咧，伸入嚟我個口入嚟。其實係有少少恐怖嘅嗰陣時，
真係啊！跟住我條脷唔知點擺，我條脷同我喺個舞台度我唔知要擺喺邊啊。跟住但係冇，跟住之後我都有伸出去。講經講咁多，咪有收出去。OK。咁你有冇心動嘅感覺嗰下？有，終於有個男人，因為我都係一個戀愛腦嚟嘅。跟住我嗰陣時就好正啊，好好 feel 啊咁樣。但係我唔記得啦。跟住之後好似同佢就係 kiss 完之後咧，跟住我就唔知點解啊，好似揾咗個藉口咧，好似話哎呀，我過咗12點之後咧，我個馬車會變翻做我個南瓜車會變翻做馬車啊，我對鞋會變翻做草鞋咁樣咧。跟住我就話我過咗12點可以走噶啦，好似灰姑娘。點解啊你？我都唔記得喎。嗰嗰陣時總之就係話要走咯，同埋我個 best friend 可能都唔想咁夜，跟住我就走啦咁樣，跟住就走。你有冇攞翻 contact 啊？就係有攞佢電話咯，好彩。但係之後我記得㗎，佢好似邀請我上佢屋企，佢話你嚟我屋企啊咁樣。係咁，但係我同我 friend 一齊嚟，同埋我嗰時第一次都唔夠膽，佢就話唔啦，咁我哋差唔多走㗎啦咁樣，跟住就走咗咯。咁你哋喺度拿支嘅時候，你講變咗拿支台灣嘅時候，你哋係咩狀態？即係攬到實嘅，面對面攬到實。你當係跳緊辣身舞。有冇摸一 pat pat？有噶啦，所有嘢都掂晒噶啦，一定有噶啦，抄雲，拖攬石，抄，太 too detail 啦，都冇。OK，咁你可唔可以佢係年紀啊，或者係佢係咪你中意個 type 嚟㗎？咁呢個得意嘅，其實我初戀唔係好中意個 type，因為即係學我話齋，我頭先我話我中意啲年長啲或者係啲厚啲嘅啤啤型嘅男性啊嘛，咁佢都係大過我接近10年嘅，都叫年長啦。但係其實佢個樣唔年長，佢比較有啲 baby face，但我唔會形容太多啦。係，但佢真係唔係我個 type，所以呢個都有少少係我點解會同佢分手嘅原因嗰陣時。因為好似唔即係拍咗可能3-4年之後就發覺3-4年啊，係啊，第一次拍咗咁耐，跟住都我好似唔係我想要嘅嘢，或者我 imagine 唔到我會同呢個人會拍到好耐。啊，即係13姨要爆料，當初巴比倫同我講呢個初戀唔係咁樣去分手嘅。你講你個 version 咯。你嗰陣講係話因為對方出軌，出咗2次，你忍唔住，你中意就分手嘛？你起咩？唔係呢個係個因啊，係而結出嚟嘅果就係我就會知道佢唔係我想要，或者我 imagine 到我要同佢過一世，或者要過10幾年嘅時間嘅人。因為13姨頭先聽落咧，就似係佢純粹就係話，個男人唔係我想要嘅嗰種人，所以我就唔想一齊啦。即係其實就有 more than 呢個嘅。佢個原因底層係我唔會 bad mouth 人哋噶嘛。有咩所謂啫？佢呢個事實係啊，發生咗嘅嘢就係事實啦。你出咗軌就係出咗軌噶啦。佢係出軌嘅，但係佢唔係會令到我哋分手嘅原因。即係我唔係話一路有呢個恨喺佢度，因為我已經叫做let go 咗，已經因為佢都有改過咁樣。其實佢改得好好嘅，即係佢之後俾翻好多安全感我，然後我又會覺得OK 嘅，即係佢唔似會再係犯呢個錯嘅人嚟嘅，對我都好好嘅。但係去到之後，我自己反而就啟蒙咗，就發覺其實我好似唔係好想同呢個人一齊喎，咁樣即係好似唔係會行到落去好耐嘅人，咁就不如而家就完咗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嘅初戀咯，就係喺個基吧度出現。咁你而家一啲都唔飄華噶。你而家個擇偶條件係點樣咧？我而家嘅擇偶定係你而家係混亂緊嘅狀態，所以其實你係冇好 fix 嘅一個擇偶條件。係啊，我而家係混沌嘅狀態。我應該係呢個，我諗係我一生嘅人生課題嚟嘅。唔係因為我係一個真係好戀愛腦，或者俗稱講好易沉嗰啲人。所以咧，只要對嗰個人想揾呢個巴比倫，唔係，所以我就即係如果我會俾我哋一唔聽唔到你講咩啊，太細聲。係咩？得㗎啦。唔係，所以我只要加個字幕啦。係啊，所以我如果沉咗嘅話咧，其實我好少會係再睇好多。其實你應該叫 Titanic 喎。唔
唔好叫巴比倫啦，叫鐵達尼啦。其實幾好喎。大家好，我係鐵達尼。係，咪咁咯，係啊。我都覺得你係嘅。係因為我一沉咧，我唔會好似13姨咁，我會有好多嘢睇到就話，即係原來佢今次上同我唔夾嘅喎，我諗應該唔會同佢喺埋一齊嘅。我諗如果我沉咗，我好少會咁諗，反而我會諗就係，佢今次同我唔夾啊，it's OK，我會就到佢嘅，或者我會迎合到嘅，好易夾啫咁。因為其實我係一個叫做包容性好高嘅人，好容易會讓人嘅一個人，係，所以你話擇偶條件呢啲未有住，至少係要我個 type 咯。但係13姨幫佢表示佢要嘅擇偶條件係越渣越好，越渣就越對佢越差就越好啦。啱啊！喺揀開或者咁講啦嚇，我認知嘅巴比倫嘅最近認識嘅一啲嘅對象啦，咁其實都不乏一啲係對佢幾好嘅人嘅。你問我覺得係唔錯，即係叫錫佢會珍惜佢嘅人。但係咧，巴比倫咧係唔會放佢在眼內嘅。咁相反咧，有啲人咧可能唔係好 show 佢，即係可能唔會俾好多反應啊、情緒價值啊。反而呢啲位咧，巴比倫會好執着，然後就同佢講啊。其實可能佢冇時間覆我啫，可能係唔得閒啫，咁樣就俾個藉口去令到呢件事好似好 reasonable。但係作為一個外人嘅13姨就表示覺得呢件事係一件好唔係太理想嘅表現啦。你問我嗱，冇你講到咁 toxic， 唔係我好講感覺咯。咁冇啊，咁真係感覺唔係嗰度就唔係嗰度啦。無論人哋對你幾好或者人哋對你幾差，咁總之嗰個感覺唔啱就唔啱。反正巴比倫沉嘅都係啲對佢唔好嘅人，知道嘛？根據呢個係事實。咁巧啫，所以歡迎大家，如果你覺得自己係渣男嘅，歡迎 PM 我哋。渣男嘅歡迎 PM 巴比倫，係啦，好仔嘅歡迎 PM13。不過13姨都已經有本啦，所以你哋可以排下隊先。你喺後備啊嘛，排隊先啦。因為13姨係渣嗰邊，所以乖嘅都照可以 PM 呢個13姨。嚟，歡迎。係啊。咁我哋都講完咗，巴比倫做即係呢個2次嘅拍拖經歷啦，叫做咁第2次係幾時發生嘅咧？第二次就係之後同咗第一任散咗之後就真係開始裝 app 啦，就開始即係乖仔用 app 嗰啲。咩 app 啊？即係啲交友 app 咯。咩交友 app 啊 ？Grindr 咩啊 ？Grindr 又有啊，有叫可能。我唔想講太多，費事。唔係因為我唔知啊，因為直嘅男女啦，咁都係 Tinder 啊、Coffee Miss Bagel 啊、13姨有嘢分享 Mandy 啊，我即係我想了解下你哋嗰個世界會用啲咩 app 啫。13姨咧其實就用嘅 app 都比較多啊，當時。點解你仲要用啊？唔係我當時當時呢個 keyword 啲渣嘢出嚟啦！啱啱近排先用啫嘛，5分鐘前，5分鐘 ago online 咗啦，5 minutes ago online，冇理由㗎，10分鐘前 delete 咗嘅。anyway 係啦，咁總之13姨當初係用過 Tinder 嘅，其實 Tinder 都會認識到男。係喎，你可以揀性別。我都係用 Tinder，係啊，先唔講。Coffee Meets Bagel 都，但我唔係喺嗰度識我第2任啊嘛，我都唔係嘅，不過純粹分享下啫。哦，但係我唔 prefer 講名啊，我費事講太。但係有冇啲 pure 係 for member 嘅一個 app 啊？其實頭先佢講嘅一個嗰個叫做嗰個已經係啦，算係邊個男性 Grindr 係一個 Grindr 梗係唔 pure 啦，傻咗。係啊，唔係 pure for 男性用嘅。pure for 男性用。係啊，唔好咁認真。聽清楚問題先。但係 Grindr 嘅用途確實都唔 pure 嘅。梗係唔 pure 啊，傻咗。因為我認識嘅朋友咧，用 Grindr 嘅用途都唔係 for 拍拖。哦，係啦，咁就大家都知咩事。係啊，其實你有冇相㗎？有，但係大家都唔會擺樣，係擺身材。都有嘅，都有擺嘅，都有嘅，但係好想睇下，可唔可以睇下嘅啫？你要問巴比倫，要買卡13姨真冇咯，跌咗啦。誒收皮啊，假，冇乖㗎。咁你單翻我俾我，冇可能。開埋卡未？你心虛啦，巴比倫又會咁啱嘅，OK。係啦，總之就係咯，係。總之我就係第2任係喺個 app 度識咯，跟住之後就好快就拍拖啦，我哋。可唔可以講下當時點解你會揀呢個人嘅？冇噶，冇得講。唔好喊咯。就係，唔係我咁啱啲眼有眼屎。我自己咁 detail。冇啊，嗰陣時咪就係真係好講 feel 啊，好同佢相處好開心啊。
好夾啊，跟住之後又係咯，即係總之就係咩啊？有啲無聊，我聽唔到。冇好夾，好講係你嗰次戀愛愛腦，即係所以覺得好夾啫相嘛。處嚟好舒服，好開心咯。係啊，其實到而家都係㗎。嚇，到分手前都係㗎。 what？冇可我能，要熄機啦，咩先好唔 make sense 就係冇可呢故事能，冇只不可能。過唔夾嘅係第二啲嘢啫。哇！啊你都講晒啦，哎呀，嗱，我冇富婆你知啦，總之50%鐵達尼就係咁，夾，50%唔夾都叫夾。即係半杯水嘅你咁冇都有冇， 80%夾嘅，你口嗰啲窒喎，嗰2成唔夾係嚟自於冇啊。你點本身計？你每個人嘅性格都係已經 fix。 Thank you。都係嗰句啦，渣男歡迎嚟 PM 我哋，巴比真係好需要渣男。巴比倫無意講呢太過近期嘅戀愛事，係，因為呢個係好啦佢最近嘅一個故事嚟嘅，第二次拍拖都係，大家容許巴比倫再 move on 一排先。都係。係啊，佢要喊啊！好啦好啦，我唔想成為第唱啦2集喊嘅好好男主持。應該出水啦。知道知道知道。咁我哋不如講下富婆啦，如果咁樣嘅話，係啊，我想我係應該係在場嘅唯一一個直係親屬，淨係我中意你個形係親屬，我係直係親屬，淨係真係簡稱。都得嘅，都係嘅，都係嘅，又直又閪咁樣嚇。佢噴啊咁。係啊，咁我就拍緊拖嘅，係啦，即係上集都有講到話分唔成手啦嚇。分唔成手，真係好想分啊！富婆分唔成 What a shame！ ，so sad。富婆繼續啦，仲有冇其他英文啊？係英文就拋出嚟啊！垃圾。好可惜啊！係啊，咁我拍咗幾多次拖，我自己都唔記得咯。四次。認真嘅都唔係我冇認真計，我唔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啲認真嘅拖嚟嘅。係真係有official 承認過拍拖嘅嗰啲啦，可能4-5次。咁都係一個豐富嘅老江湖咯。嚇環保咯，唔算嘛？本人30歲噶咯喎，哇！自爆年齡4-5次好正常吧？我會 cut 咗歲數呢一 part 嘅。冇所謂，係咪？哦，咁冇所謂嘅。反正4-5次我覺得都 OK 嘅，acceptable 嘅。係咯，唔係好咩啫。因為你8次至10次嗰啲，我就覺得真係老江湖咯。哇！我真係孤陋寡聞。我同巴比倫比較少啫，短次數。係咯，因為我哋呢度咁我算多。你係最多喎，至少喺嬲入面你係老江湖。OK，係人稱呢個富婆#老江湖。即係大西隧就係你啦。大家明就知咩事。好啊，你唔感受下13天冇呢個興趣，13天害怕，機害怕了，要逃離呢個地球啦，太危險啦！即刻搭架穿梭機走先。點解咁？你點會知道自己係直啊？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問題。點樣知道係自己係直咧？我唔 sure，我可能我有少少都少少特別啦，我覺得我自己咁形容啊。我講下呢個細個先啦，細個咧可能講緊 under 10歲啊嚇。其實咧我就我屋企人咧就擺咗啲色情漫畫喺屋企。我唔知點解佢哋會擺到啦。咩色情漫畫？蠟筆小新其實都好色情。你知以前蠟筆小新同老豆係唔係有噴水嗰啲啊？哇，咁 graphic 啊！好有畫面。即係有埋個鮑魚嗰啲啊，夠唔夠啊？用埋姿勢㗎，係啊。但你突然之間講起色情漫畫，我又發現咧，原來我啟蒙嘅時候咧可以再早啲。我以前細個嗰陣時咧，我媽咪會買蠟筆小新俾我睇啦。但係你知唔知大家各位知蠟筆小新嘅老豆廣志咧，佢哋係會有時去浸溫泉啊嗰啲咧，會成日露條雀雀仔出嚟噶嘛？我唔知有冇睇。跟住我嗰時咧係會對廣志嗰條雀雀仔話：哇，咁得意嘅，有毛嘅咁。佢畫到有毛㗎？有㗎，因為蠟筆小新都會指住老豆話：點解你條咩小象象會有毛嘅咁樣？OK，係長毛象啊。所以其實回溯翻嘅話，你仲原來好細個就都已經係有呢個偏好。OK，但係我個色情漫畫係比你更加真係100%係色情漫畫。H 漫嗰啲咯。真係 H 漫。係咯，係啦，即係會噴水啊，好有趣啊。係啊，嗰啲啦，係啦。咁嗰時我就會好中意睇。即係我會偷偷地拎嚟睇嘅，係啦。咁屋企人都唔知咁樣啦。咁去到係唔會知，都唔會知，佢唔會知嘅。屋企人唔會聽到呢個。係咁呢個就係我 kind of 對身體嘅認識或者色情呢個方面嘅印象啊嘛，係啦。跟住去到中學嘅時候咧，中一到
成個中學啦，我都係女校嘅。係咁咧女校咧，好興 lesbian 噶嘛。係啊，喂，好情緒價值啊！你真係聽好多，因為我都聽好多。係啦，Tomboy 咯應該係。係啊，跟住咧，特別係我中一至中三呢段時間，係啦，咁我覺得佢哋低年級嘅嗰啲同學啦，係好應該唔係低年級嘅，即係可能我身邊嘅嗰啲女同學啦，都對呢個 Tomboy 好，即係對高年級嘅 Tomboy 好有 fantasy，即係好似追星咁，你明唔明啊？係追住嗰個覺得好靚仔，即係譬如係 slash 係靚女啦嚇，好靚仔嘅個 Tomboy 追星咁，係啦。咁跟住咧嗰陣時我就有啲同輩嘅pressure，算唔算咧？即係想或者我想融合佢哋呢個 culture 啦。係咁，所以其實咧我都有少少想嗰陣時有少少係跟住佢哋去呢個方向嘅，即係係啦。咁嗰陣時都有好短暫地喜歡過一個同校嘅 lesbian 嘅 Tomboy 咁樣。係啦。咁但係我私底下或者係可能中三嘅時候我已經有行過噶啦，係啊，即係做男仔，可能有少少我唔知啊，我已經唔記得咗，可能有少少 conflict 嘅就係我會喺學校嘅時候會同啲同學一齊去追 Tomboy， 但係我私底下嘅時候，我係上網去識呢啲男仔，係啊，冇錯，係啦，我即係 online chat 啊嗰啲網戀嚟嘅喎，即係exactly 網戀，係啊，我係網戀開始嘅，係啊。哇！我哋三個人嘅好特別，係咯嘅初戀都好唔同。係，跟住去到再中三再打後啦，即係我都會同啲 friend 會傾 sex 嘅，即係可能做愛做的事嘅時候啦，係咁係會都係講翻男女嘅嗰啲 position， 係啊嗰啲嘢咯，已經。係，所以中三打後已經完全冇，即係知道自己係真係唔會同lesbian 發生關係或者冇興趣噶啦，係咁樣。所以其實我都算好清楚自己。其實你覺得咧呢個係有趣嘅問題咯？我覺得就係，其實你估咧啲女校嘅女仔咧，佢哋咁追啲 Tomboy，其實會唔會係純粹係因為佢哋冇任何途徑去接觸真正嘅男性，係咪啊？咁所以其實。好多都會係中學嘅時候就同個 Tomboy 一齊，但係其實出到嚟真係有男性朋友啦，跟住就可能會變翻做係我中意同翻男性一齊啦。冇錯，真係。咁其實嗰啲人都唔 technically 唔算係 lesbian， 其實佢哋都係呢個直女底，只不過佢揾咗一個替代品嘅當時。我其他人我唔敢。唔緊要講自己嘅意見。係啊，我覺得佢哋。可能會同我嘅 situation 一樣啦，即係個心理狀態一樣啦，都係即係你喺個類似封閉嘅環境之下，如果其他人都做緊呢樣嘢嘅話，我唔做好似好突兀，或者我想 please 某堆人，就我個心態咁，我認為係啊，明白，幾有趣。咁所以富婆就係因為一早已經喺啲咩 ICQ 嘅溫仔。所以已經好快就知道自己嘅走嘅道路係咩咯？係啊。想問你哋當時嘅網戀有冇拎出嚟見嘅？真係有。點樣即係你點樣約出嚟嗰陣，你唔會好擔心嗰陣，即係見嗰個人係咩人咧？你唔會即係有冇見過相或者本身有冇類似知道佢個背景你先抬出啦？定係純粹你嗰下即係對佢有 feel 啊，去約我咁樣約啦咁樣？你係點樣？我已經唔記得咗，但係我記得一開始嘅時候係冇交換相就出咗嚟噶啦。哇，你好大膽！哇，你樣都唔知係咩樣？好似係，跟住我第一次咧，即係我獻出我初吻嗰個對象啦，嗰個男仔啦，係好強，好強。形容下。唔係，你意思係你嘅初吻好強，定佢個人都真係好強？我付出初吻嘅嗰個對象，個男仔好強，其實回想翻係咁。其實我 wish 我同佢出咗一次街之後咧，我都已經斷聯噶啦，已經。但第一次街就錫咗，嗰一次就已經失去。係因為對方好注重。Oh my gosh！係咪又係好似我個初戀咁啊？以形式咁樣侵襲咁樣，一嘢伸條脷入。類似啊，係咪啊？係啊。
係啊，只不過但我有陣時我要 disclaimer 翻，我冇話我唔中意嘅，就我 enjoy 實效隨便啦，是但啦，don't care。加10個啊咁你。咁當時你對佢嘅第一次見啦，你冇即係哇好 tense 好緊張好期待，即係對，因為你冇見過樣㗎嘛。咁你有冇對佢好多 fantasy，即係然後第一次見嘅陣，跟住你嘅情緒有冇啲好大嘅轉變？你即係見到你話你好騎啊，你覺得佢又有啲咩位令你覺得好騎咧？我都好想知，有冇諗翻？我唔想回想嘅，真係。一個不堪嘅回憶係咪？即係外形啦，咁大概講下佢一個咩年紀啊，或者係咩？我唔記得咗啦。20幾咯。即係大你好多喎。係啊，我哋你當係中3、中4，但係佢係可能20幾。我要報警啦！我係你會報警。我哋唔好再講咯。揾唔翻㗎啦，嗰個人。係淨係錫過一次啫，冇做其他嘢。冇啦，因為我已經同佢斷聯啦。拖攬錫啫，淨係去到。拖攬錫，係啊。係啦，唔好再講咯。你問我擇偶條件咧？咁啊，富婆嘅擇偶條件係咩啊 Sugar Daddy 係啊，係咪啊？係啊。嗱，我呢個我好年輕嘅時候，我都好 open 同我啲 friend 咁樣講噶啦，即係或者我嘅擇偶條件，其實一路都好 firm 嘅，其實係有錢就得啦。好啦，咁等我嚟完呢個節目啦。嗱，各位咧，如果係咧呢個高大靚仔啦，而係又乖嘅咧，請 DM 132。如果咧你係一個爹哋咧，而係又係渣男咧，請 DM 呢個巴比倫。因為如果你有錢咧，就請 DM 呢個富婆啊。係，多謝你。